佳健康城嘅3期樣板房終於攞出嚟賣啦！30萬首期攞低一套4房雙陽台嘅戶型，入邊所見即所得。呢個陽台睇出嚟就係成個小區嘅園林景觀啊！而家呢套咧係3樓嘅單位，如果你唔嫌佢低，又想拎個包包入住嘅，呢套4房值得大家考慮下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入戶門嘅地方，呢個裝急門啊，同埋呢個細嘅客房，入邊都係所見即所得。佢係做咗一個趟門嘅設計啊，先你睇睇，好絲滑㗎。真係正啊！拎個包包入住啊！你唔想麻煩咧？呢啲實用嘅樣板房咧，值得大家考慮嘅。雙陽台啊，呢邊陽台咧，你晾衫都係冇問題嘅。廚房入邊都係所見即所得，共淨分區嘅3房。睇睇呢個餐台同埋呢啲衣櫃定做嘅櫃，全部安排到位。電視、背景牆呢啲全部都係有齊晒嘅。佢每間房咧，大床啊，全部通通送晒俾你嘅，安排到位㗎。你唔想麻煩又想執漏拎包入住嘅，佳健康城呢套樣板房咧，值得大家考慮下㗎啦。連呢個主套嘅洗手間個空間都係咁大啊，全部都係一樣送晒俾你，送啊，全部送啊！30萬首期拎個包包入住嘅佳健康城4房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留言3個6，我發資料俾你。